就好多女仔啦。咁攞隻眼咧去周圍去殺緊咁嗰啲靚嘅 free kiss 啦，目標咧係諗住揾個女仔 free kiss，然之後拍出嚟嘅。Fiona 有一日就講咧，人哋錫嗰啲口水你咁樣錫翻，你知唔知核突㗎？永遠都係250嘅，3場加埋250。假啦！你係開心嘅話，你買咗對 Evo 3啊，你着一次掛喺佢，你都唔覺得貴啊！好，又嚟新一集有營養，依家係第幾集？第19集啊！10哇咁開始之前咧，記得按讚、分享同埋訂閱，撳埋鐘仔，一有新片即刻通知你 follow Yoyo 我新年 IG 犀利啊！你真係 Yoyo 耶主持我新年同埋 Tommy。今集我哋講波士頓喎，特登我今日着翻件 Boston 嘅衫啊，雖然我冇跑啦，利申我冇跑嘅，我着呢件衫啫，因為香港有得買㗎啦。我之前一早見應該叫你幫我買啦，平咁香港有得多。買啦。係啦，不過喺嗰邊買就儀式感啲嘅。係咁要今次襯翻啲咩咧？波士頓襯翻生人啦。犀利喎！你有啲咩目標啊？話時話130週年最主要嘅目標，當然第一就係復仇啦，因為上年好唔忿氣。係3個鐘頭零1分鐘，而我翻到終點嗰時我都唔相信，我係唔係爆，我係好多出錯，令到我做唔到。即係拍片啊嘛，舊年係拍片啦，跟住嗰個配速又錯 Q 晒啦，個 parameter 連喺度，我睇嗰啲嘢錯晒啦，跟住個時差又隔住我哋又剪片，咪話個一條 view 上嚟，跟住個時差又唔理啊，玩到眼光光咁樣，跟住令到個心率好高啊，總之所有嘢都亂晒嘅，所有可以錯嘅嘢都錯晒。即係原來嗰日個狀態其實係好過今年嘅。哦，但係個天氣冇咁好啦，同埋所有嘢做錯啦，所以就變咗跑301啦。但係呢一個復仇個代價都昂貴嘅，因為啲機票啊、酒店啊。今次咧我話我用最平嘅方式嘅，今次咧我機票 redeem 嘅，所以我就冇攞錢出嚟，就係俾個機場稅。OK，唔係好貴，嗰時未打仗。OK，未打仗都還好嘅。因為你吸收咗舊年嘅經驗，今年就好早去 redeem 啦。今年一早本來想 redeem business team，但係佢冇位俾我啦。係，跟住我就去整，仲要一早去order 咗 extra leg room 啦，俾多嚿水。係啦。咁另外就係我今次同人哋 share 一間房啦，咁所以慳俾嘅多好多。今日同人一齊住就平啲啦，平多1倍啦。咁所以淨係呢度都慳翻接近2倍啦。爭好遠喎，2萬蚊。咁剩翻個錢咧，食嘢就係啦，陣間可以再講啦。其實同香港唔係爭好遠，貴少少。你當喺出邊食一啲 brunch 啊，嗰啲貴啲嘅漢堡包啊咁樣，即係180蚊、160蚊，你香港食都要噶啦，嗰個錢啦。都係啊。咁其次就剩翻落嚟就係我買嘢忍唔住要買嘢，嗰啲 Bandit 嘅 exclusive 嘅 Boston 嗰啲衫咯。嗱，講咁多啦，我哋依家由頭開始講，不如講下生人哋比賽之前復仇之記啊嘛，復仇之戰啊嘛，今次。咁你準備今次比賽同你之前有啲咩唔同咧？或者你用咗啲咩去準備今次呢個復仇之戰咧？東京馬之後咧，唔夠1個月就係 Boston 啦。咁喺1個月入邊咧，如果你有跑開嘅經驗咧，你係就知道你係唔需要擔心嘅，你係唔會短1個月之內咧流失晒你嘅本身有嘅嘢嘅。只要你唔好全部係病或者全休就得㗎。只要你淨係跑翻啲 easy run 同埋你做翻你當下需要做嘅嘢啦。學生你話齋，你當下知道你少咗啲咩㗎嘛？而我當下就只要係正常翻嘅 easy run 日日跑，而保持翻個里數而唔攰，我就加翻1課 tempo。嗰課 tempo 咧就逢星期四就同浩爺同埋一集全部13嘅人一齊去跑。佢哋開快過4分 pace 有陣時，即係跑馬地神獸圈啦。係啦，神獸圈有一課好記得嘅，我因為之前咧仲係涼少少嘅時候咧，跟12K 4分內唔喘氣嘅，OK 嘅，但係我就意志力薄弱，去到12K 我就跳咗就唔跑，即係覺得自己夠，成日都衝破唔到呢個關口。咁但係其實有翻自信嘅，但係當我食完西藥去完講緊日本之前係跟到喎，但係病咗啊嘛。日本翻嚟我試過嗰啲藥咧，啱啱散咗1個禮拜，停咗1個禮拜藥，我就着對迪卡龍嘅嗰對冇碳板嘅鞋，好勁啊嘛。咁我諗住去着嗰對鞋去啦，但我唔記得咗我挑戰應該就全部着住碳板鞋嘅神獸啊嘛。咁啊個反差好大，加埋咧我跑2圈就爆咗啦，2圈啊，3K 對我係未試過咁受打擊㗎，2.8K 係啊，開唔係跑2圈就瓜咗啦。咁對我打擊幾大，跟住我就知道個藥，即係我就知道真係個藥係令到我咁樣，我就再調理，再瞓覺，跟住
之後嗰個禮拜再挑戰。係嗰個挑戰之前咧，其實我又打翻啲底嘅。你點樣可以令到嗰啲藥去快啲復原咧？就係跑一啲 LSD 啦。係咁我 LSD 就唔會再喺平路度跑啦。係波士頓要上落斜噶嘛，我就跑翻我創出嚟嗰條路線啦，我自己一條路線啦，就係分手路線28K 嗰個，就係喺銅鑼灣小蠔角一路跑到去堅尼地城域多利道嘅 Rolling 路。然之後，當你開始攰嗰陣時，去到黃竹坑，我哋再上呢個淺水灣道 keep 住上斜。而我 feel 到個狀態咧係近呢幾年最快嘅，呢幾次都。仲要我次次跑咧，我唔係睇 pacing 噶嘛，我就係用個心率去監控我噶嘛個 effort。我次次翻到屋企都係 refine 嗰1-2分鐘內就係好準嘅喎，就會恢復翻。而我係唔使食 gel 喎，我同你講。我之前都有帶定 gel 會肚餓，有一次我就拍下片，我要拍嗰副眼鏡嘅 AI 眼鏡。係。我就咁早，我4點幾出去跑，因為要拍少少陽光。係。拍下，跟住咁早啊，跑埋去啦，冇 gel，算啦，照跑啦，我都慣過噶嘛。跟住哇，域多利道一落斜開始4分內喎可以，跟住個淺水灣道咧，以往即係我跑咗咁多年都係一個心路歷程啦，即有啲長我唔講咁多啦。總言之，以前咧中間又忍唔住飲嘢飲買嘢飲啊，或者淺水灣道忍唔住要揸流灘啊行啊跑唔晒啊，跑完之後或者翻到大坑道我都未必有力衝咗落去嘅。我係可以淺水灣道 keep 住個 effort 之外，翻到大坑道仲可以個 Strava 入邊有時間噶嘛，我係破晒以前啲記錄，連續2次都。即係狀態越嚟越好啦。係啦，同埋佢練到一樣嘢就係練到我個落斜都係令嗰啲肌肉係轉換肌肉同埋 core。而呢個心得係因為我上次雪梨馬，我咪同你講，我都係跑咗好多斜路，而令到我跑得唔錯，所以我就覺得我淨係要專注長課就唔使再跑速度啦，就跑翻多啲上落斜去圈圈。咁我爭嘅嘢就係長課去穩定翻個速度同埋上斜嘅肌力啫。咁呢樣嘢做好啦。咁另外爭一樣嘢就係我 tempo 啦嘛，因為我其實個手錶會話俾你聽，你個有氧低強度係爆咗噶嘛。咁我個有氧高強度喺東京嗰時係譬如有1800嘅，我跌翻落去900幾喎，咁我擔心咯。咁我就揾神獸一齊去練習啦。咁跟住之後再練咧，我跑得翻。臨尾同阿 Henry 一齊跑嘅嗰課好多都係為咗幫我哋 Boston 啦。咁嗰日好多神獸啊，嗰日有16個，話跑4分 K 淨，話跑16K 嘅。跟住咁係啦，我就嘗試跟啦。跟住咧，其實咧佢好濕焗㗎。咁啊 Darren 大佬就照顧住冇嘢啦。咁佢就平時都會快咗少少嘅，但係嗰日佢就盡量照顧住。但係其實咧一開波已經係3.5幾嘅。根本就快咗5秒㗎。Darren 係好準嘅3.55，無論佢8K、10K、30K 唔係啊，佢唔係帶頭㗎。之後有人過去咩㗎？總之一啲人喺度唱歌，一啲人喺度傾偈咁樣啦。即係你聽到啲咩咧？話俾你聽，佢哋仲係用緊7成力嘅啫。咁你就自己好自為之啦。當下我都係7成力嘅，但係你自己知啦。頭5公里你未知㗎嘛，你7公里先知㗎嘛。咁其實有啲吃力㗎嘛。咁喺可樂跑3.5幾，我跑到第7K 開始攰。打死都唔會跳船嘅，咁多人喺度，我自己跳船先。16個神獸喎！我打死都唔會跳船㗎，跟住16個神獸，你第一個跳船。等到係10K，跟住我一跑埋呢圈啦，佢哋仲未冧啊！跟住原來咧，我再跑埋12K，我啱啱就走啦。跟住原來有幾個已經跳咗先啦，包括 Henry 啦。跟住佢話：你咁 fit 嘅，我跑咗咁少仲可以 keep 到。跟住原來我以為佢哋未走啊嘛，仲咪唔走住咯。跟住咁嗰課我同 Henry 都覺得幾滿意，因為嗰個天氣嚟講咧，我哋可以打到呢個無論自信心同埋呢個高強度嘅有氧都係攞翻好多自信心嘅，咁就 OK 啦，咁就去飛啦。咁今次採取個策略咧，就係上年去過所有嗰啲景點，今年盡量都唔去。同埋上年係成日話，飛機瞓得多，你去到咧就眼瞓咧就忍住唔好瞓去適應嘅時差。但係上年阿 Roy 都有分享啦，你1個禮拜時間都唔會適應到時差噶嘛，係咪？咁你適應唔到時差，你眼瞓個肝就會為你有負擔，個肝臟有負擔就令你心率變高，咁你就會個身體跑得唔好。咁我個解決方法就係眼瞓就瞓，我就唔出街。總之你通常咩時間最眼瞓咧？佢哋爭咗12個鐘啊嘛。通常咧晏晝3點之前嗰幾個鐘咧特別眼瞓。如果你嗰幾個鐘唔瞓咧，你捱到突然之間會有一個關口，你又夜晚先眼瞓嘅。但係咧，如果你捱得太多日咧，連續咁樣就唔好嘅。咁所以佢哋有啲情況去嗰啲咩大街度，嗰條街封幾日㗎，我就冇再去啦。我就朝早就即刻去 Bendy 嗰度衝入去買嘢，買完之後我就翻去食下嘢，睇完晒啲 checklist 啊，睇完晒啲嘢我就翻去啦。你去邊度睇嘢，我全部都唔去。跟住第二日朝早又係出去個 shake out，去完 Bendy 嗰度買完嘢，跟住臨搞埋啲嘢，跟住我哋有一日睇 NBA，睇完之後3點幾，佢哋仲要食晚餐，我就唔識啦。
嗰幾日咧我就日日飲，一日飲大概3次160 Drink Mix 係啦。其實有啲人話可以一日飲6支嘅。OK。咁但係我飲160我就睇時間啦。我夜晚唔食飯咧，我就飲 Drink Mix。我有2日咧，我係冇乜肚餓咧，冇時間出去食嘢咧，我就飲 Drink Mix 嘅。好，佢哋有啲人唔慣啦，覺得咁樣未食唔飽唔食，但係其實你知道入邊係 carbs 嚟噶嘛。係。咁同埋我又試過噶嘛，我唔係突然間試，咁所以我就相信呢樣嘢。但好乸甜喎。熬勻啲咯，160冇咁甜㗎。OK。係啦，3型甜啲。咁我朝早早餐，同埋我有帶咗佢哋去唐人街食嗰個飯，就嗰個飯咧好大嘅，係好大飯嘅，同埋個份量好大啦。總之所有人 share 好滿足啦。咁總之我就係食一唐人街同埋其餘就係 Drink Mix 啦，仲買咗個杯麵真係打底，但我都冇食過啦。咁總之嗰幾日就係靠食 Drink Mix，咁同埋冇周圍去，就等自己盡量瞓多啲。咁我睡眠質素都 OK 嘅。咁嗰幾日。係啦，咁就一路去準備呢個比賽咯。今次 Fiona 冇跟佢，會唔會係有啲幫助啊？冇，咁啊，因為上次我行少啲街 Fiona 喺度，我哋大家一齊去所有嘢都未見過，覺得好新奇。Boston 呢個氣氛實在太好，因為你去到你咁難得，你以為自己冇機會去，同埋佢個城市係真係個 vibe 係超好嘅。你未必會再有下次啊嘛。成個城市都係為咗你跑步去恭喜你，而佢哋係首先治安好好啦，因為呢個 Boston 我咪話咗佢係好有錢嘅地方，麻省理工啊、哈佛都係喺嗰度嘅。你喺條街度，你有冇見到啲人鬼鬼祟祟刷眉刷眼？係冇呢回事嘅，好安全、好治安。你嗰啲 tips 咧，佢都唔介意睇唔睇你就食嘢。咁所以你個 vibe 好好啦，冇歧視啦。咁所以你第一次去，你好容易忍唔住周圍去嘅。同埋好多，包括你跑前跑後咧，有10幾20個品牌全部 welcome 你去 shake out one 啊，送啲嘢俾你啊，送啲袋啊，去免費幫我影 portrait 啊，跟住個個着晒藍色嗰件風褸啦，咁你會忍唔住周圍去。同埋我哋去睇 NBA 其實都好頻撲嘅，所以都要即係準時瞓覺。我今次就係要瞓多啲咯。其實到最後我哋都係會發覺跑得一場好嘅馬拉松都係幾樣嘢，食得、瞓得、屙得。係啦，咁我今次咧，其實我漏咗唔記得帶我嗰啲便便藥嘅，我就驚，因為我腸胃唔係成日可以噶嘛。我一係咧就要食益生菌啦，一係咧就要食乳酪啦。如果唔係咧，我就好似澳洲咁用嗰個泵泵咧，跟住忍唔住咧爆晒出嚟就唔好啦。咁所以咧，但係好彩喎，我今次咪話唔係食咗好多嘢啫嘛，我靠飲 Drink Mix 啊嘛。Drink Mix 嘅好處就係當我只要我屙咗之後咧，我嗰1-2日咧唔屙都唔會有個肚唔會積聚太多嘢，咁我就可以控制到自己腸胃。呢個就係要自己了解自己嘅腸胃。咁我知道咗之後我就安心。咁但係我比賽之前嗰日咧，我都食咗少少嘢咧，我都驚啊，又食咗碗拉麵嘅，咁我都好擔心嘅。我夜晚去唔到，我朝早咧就我哋10點起步啊嘛，其實應該你食拉麵係幾點啊？晏晝啦。跟住，但係咧，我咧又忍唔住，佢哋出去食晚飯啊嘛，我唔出去食啦，我又飲 Drink Mix 就6、7點瞓啦，跟住我又3、4點凌晨起身，我冇嘢做，仲開個直播添，係啊，因為我大把時間，跟住突然之間咧，哇，人哋 Wave 3嗰啲都行咗出門口，我仲喺度 mark 緊我嗰個時間喎，唔記得 mark 喎，唔記得帶錶喎，唉死啦咁凍啊 mark 唔到，跟住突然之間又想肚痛喎，又想去廁所喎，咁你冇理由得去你唔去噶嘛，你再衝出去咁啊屙完之後所有人已經走晒啦，我勁頻撲，好彩我今次唔係第一次玩呢個，咁我就淡定啲。但係佢成個流程咧又改咗啊！即係我哋要去到嗰條大街 Expo 嗰條大街同埋終點嗰個大街係同一個地方，記 job back 都係嗰個大街。我哋要搭嗰啲 school bus 去 Hockinton 嗰個起步點。個 school bus 咧同以前嗰個分流嘅又唔同咗。咁好彩我又撞到我另外嗰個 friend 喎，嗰個 friend 係多倫多住嘅香港人，佢玩咗第7年波士頓，上年第6年啊，唔係佢玩第6年，上年第5年。我上年識佢噶嘛，佢叫 Derek 啦，我又撞到佢喎。佢咁熟路，佢都喺我隔離，我驚咩啊？咁我哋喺個巴士度一齊傾啊，有咩事着定對鞋衝入去啊，最多點樣擒入去啊？即覺得講晒我就淡定啲咯。同埋話呢個就係咧識人嘅好處。如果喺香港咧，都係有下啲拍會穩陣。係我周圍沿途咧，我周圍沿途喺條街度咧，不斷唔夠一陣咧，就有人同我 say hello，會話咩區咩區，就會見到唔同人，所以所有人都見到晒。咁我就會見翻晒，我就會好安心。係啊，好安心咯。咁啊，唔係你去到人生路不熟，喂大佬，你飛到去美國咁遠，即係你可能又唔知頭唔知路啊，咁樣都係你第2次參加呢個比賽嘅一個好處啦。同埋 Boston 都算係一個即係去得嗰度啲人個能力都有翻咁上下啦。都係成熟嘅跑手。嗰啲人係啦，都係一個成熟嘅跑手啦。而一般成熟嘅跑手，大家都成日都見面嗰紮咧，都會打招呼咯。咁你覺得今次呢個130週年
同你上年玩有啲咩唔同啊？等陣先，啱啱講完之後，我唔係擺咗呢度好耐喎。啱啱我最開心咧，就係咧，除咗香港啲朋友仔之外咧，仲有多倫多嘅朋友仔啦，仲有啲係住澳洲嘅玩咯。佢之前雪梨馬有玩嘅係，雖然我唔識佢Melbourne嘅，但係佢有睇開我啲片，佢就嚟打招呼。咁好開心咯，就即係喺起步同終點之後又見得翻。係啊，就合照咁。OK，今次有冇啲咩冇乜特別出現啦？都今次同上年嘅分別就當然呢啲衫靚咗啦，係件衫藍色靚咗，上年係黃色啦。咁嗰件外套嘅風褸咧，上年嗰件咧已經比前年嗰件好啦。前年係最衰嘅，完成獎牌核突，嗰件褸又核突。我哋上年嗰件咧好咗少少，但係嗰件外套咧都係燙落去嘅。我女朋友買完之後咧勁唔開心，因為佢唔係 Adidas 嘅粉絲。首先你要去佢，你唔買又唔得喎，跑咗我即係話俾你聽你要買有紀念，但係佢一買咗個直模，扁晒嘴，好似價屈佢錢咁樣買，即係佢嗰種唔開心嘅程度。但係今年就靚好多，係瘦落去嘅。因為你去到 Boston 咧，所有人都着 Boston 嘅衫嘅，好多鬼佬係跑咗好多年，有啲係10年啊、15年前跑。當你見到嗰件嘢咧，其實擺咗10年之後咧，佢嗰啲色變面咗咧，越舊就越靚嘅，好似紅酒咁樣。你見到佢有陣時黑咗，譬如2002年啦、2000幾年，因為個咁經典嘅件褸咧，越舊嗰啲刺繡又好特別噶嘛。咁你見呢件衫咧，你越擺得耐就越有紀念價值，係代表你嗰一年。咁所以咧，佢今年刺繡咗都幾開心。但係你而家睇落去咧，可能有啲人即係佢咁啱跑波嘛，但係佢唔係好熱衷，覺得好似香港咁多阿叔叔着到好好似好老土咁樣啦。周街都係啦，一季都係啦。但係其實你可能過多5年10年，你睇翻落去咁啱，你呢度個個都係着住啫。但係之後就唔係咁多噶啦嘛。咁你呢件嘢就有收藏嘅價值㗎啦。我覺得係咁咯。係啱嘅，啱嘅，因為有一期就算喺 Adidas 買啊，喺 Wonderful 嗰啲買都有 discount 㗎。係啊，都已經2件8折咁樣。同埋香港人着咧，冇外國人着得咁樣，因為外國人啲女仔啊，啲骨架靚啲，骨架靚啲啊，高啲，佢係襯得靚啲。香港咧，可能有陣時啲叔叔嚴肅跑者佢哋冇好刻意去 mix and match 咁樣去追衫，可能着翻啲 Nike 加 Adidas 啊，或者好傳統咁嘅跑以前年代嘅。又或者本身個 cutting 都係比起人哋冇咁靚。係啦，即係冇特登去襯嗰件嘢咯。即係每個人又唔同啦。我依家咧上次開始咧，我而家着褸咧，我着翻中碼嘅陣時，我着少少 oversize，因為我個肚腩成日突咗出嚟，着落去唔好睇。咁同埋咧，我咁瘦咧，如果你買 fit 咧係仲瘦嘅，所以我就試過就買中碼好睇啲。但係咧，譬如 Kevin 咧，反而佢7 K，佢着細碼喎，我着中碼喎，因為所以你唔襯落去你都唔知。咁一隻咧，我覺得就每個人你自己想要嘅 cutting 襯翻你自己嘅身形。係。咁咧我就覺得鬆身少少就好睇啲，可以成日着多啲。同埋其實你去到咁凍嘅天氣，如果你着到咁 fit 入邊着唔到衫嘅喎，咁可能着件羽絨喺入邊你都夠位啊。咁就多啲位就賺咁樣咯。所以每個人有唔同嘅選擇。所以有得買都，我覺得有啲人咧好堅持，覺得唔靚唔買咧，或者去到啲咩，去到咁遠嘅地方咧。又係你自己，即係尤其是啲6大馬、7大馬咧，又係你自己跑嗰年咧，唔好慳嗰1000零2000蚊啊！其實點都係要買嘅。你就算話可能你即係好多人會話咧，你翻到香港幾好會着啫，但係其實呢個你飛到去咁遠啦，你6大馬、7大馬咁難得，你可以 entry 到啦，你嗰1000零2000蚊俾佢啦，你之後好俾佢啦。呢件嘢去其他世界唔同嘅馬拉松係你一個榮譽嚟嘅，BQ 係對於你自己一個肯定啦。同埋起碼係你嗰一年嘅，即係你自己親身參與過呢個比賽，咁係個紀念價值又唔同啲嘅，我覺得。即係有人話買件倫敦馬嘅風褸俾我，冇跑過，我着上身，我唔覺得係咩。有啲咩特別咯？但係我跑完東京馬之後咧，whatever 我2025跑啊，你買件2026我着我都覺得自己有跑過啊嘛。係啊，係咁咯。仲有咧，今年最值得我亦都最期待就係去嗰個 Bandit 啦，因為 Bandit 嘅褲我上年開始已經着啦，我覺得超正啦。佢啲 Bandit 嘅 tight 咧喺歐美嘅人着嘅 percentage 咧係高到等於香港人着 T8 咁受歡迎啦，係好靚啦，特別係女仔啦，佢啲 top 後邊咧後面可以擺 gel 啦，超 slim 啦，啲加埋啲長腿咧着到超靚嘅。咁男裝咧上年咧就同 Asics 合作 crossover， 我哋買嗰件褸嗰啲我都好開心啦，但係咧佢個 size 係有少少偏大，嗰陣時買嗰啲 size 未係最啱嘅。經過我着咗成年之後咧，我就知道原來我啲 tight 咧就要着呢個加細碼嘅，件衫要加細碼嘅，咁我就着得最好睇同埋最舒服啦。咁呢啲一定要試過先知嘅。咁今年咧佢係一個 Boston 嘅 collection 咧，佢其中一件長袖衫同埋短袖衫咧係可以跑步或者 easy run 咧，就係攞翻一個 NBA Boston 嗰個叫 Celtics 嘅賽爾特
Timberland 嗰個風格去做嗰個衫啦。咁啊白色衫加綠色字，或者黑色衫長袖衫啊加翻嗰個球衣個字，咁我覺得好靚嘅。咁咁啱我又去睇 NBA，嗰啲本身 NBA 啲球衣正版嗰啲落場版都要200幾蚊美金，而嗰件嘢先係100幾蚊美金，我又可以有咁嘅儀式感啦，我覺得好正啦。咁同埋我見今次比賽嗰件跑衫我都係買咗 Bandit 嗰件啦，佢就係攞翻都係嗰啲籃球嘅元素嚟買，咁樣咯。佢今次出完之後咧，就跳過遠少少講倫敦啦。佢就攞翻好似英超嗰啲元素去製造咗 Bandit 咁貴嘅倫敦顏色咯，我都買咗嗰件啊，叫人幫。係啊，咁所以即係 Bandit 係最值得期待啦。其實依家再講遠少少，佢同 UVU 咧就鬥得好犀利啦。咁啊，依集唔好咁多住啦，咁就直接跳過去，冇其他問題問我就可以講。我準備完就去比賽啦。可以，咁啊，直接期待你呢個比賽環節啦。咁你比賽有啲咩特別嘅？今日比賽咧，我俾人燉咗冬菇去 Wave 2，我有啲唔開心。原來個分水嶺咧係258。咁我報嗰個係雪梨馬拉松25832。咁所以我係跌咗落去 Wave 2。咁我就唔開心就係因為冇咗紅色嗰個虛榮嗰個 pip 啦，因為 Wave 1係紅色噶嘛，勁人先係 Wave 1咯。咁我就已經去咗唔係勁人啦。Wave 2有啲330都係 Wave 2啊嘛，有啲可能係。咁唔緊要，但係其實我唔可以同我啲 friend 一齊起步啊嘛，諗住夾住一齊跑啊嘛，冇得同佢哋夾住跑，咁就唔可以一齊上線，同埋唔可以一齊跑完之後去影相啦。咁我就感覺自己做咗孤兒仔咁樣啦。係一係有啲去 Wave 3，一係咧就 Wave 1咯，就冇人 Wave 2。咁我就自己一個人孤零零咁上去，原來就分水嶺。咁我仲好笑喎，咁我就做完直播，我咪爭啲遲到啦，跟住衝入去啦，跟住一衝入去嗰下攔住我哋，話嚇死，以為就入唔到，點知原來話我哋仲早咗幾分鐘，仲有時間屙尿。咁屙尿都唔使排隊嘅，係兜嚟嘅。咁樣入翻去咧 Wave 1嗰啲人都未開始，咁我仲有時間之後熱身。我仲見到 YouTube 嗰個腳板娘，唔知有冇知邊個？板娘係啦，板娘就係啦，板大佢哋有個 channel 噶嘛，台灣叫做即係講鞋同埋講比賽噶嘛。咁我就捉住咗佢合照啦，跟住咧我就做平時都唔熱身都冇所謂嘅，但係我嗰日就都做少少熱身啦，因為都有少少凍啊，咁啊喐下啲動態熱身咁樣，我就上線。我上線咧，我係頭2行嘅，一吹 BB 咧我就已經係過咗嗰個 sensor 咯，即係好前。咁你提早幾多上線咧？唔好多啫嘛，佢一向吹 BB 就唔係，因為佢分流㗎，佢未到你嗰時你都唔可以下去住，咁你要等咗其他人。我哋見到佢哋嗰啲人喺嗰度先，即係 Wave 1嘅 call 7個尾，佢等佢哋過咗，你哋可以去入閘啦，咁我哋咪跑入去入閘咯。咁我自己知道大概我 Wave 2我一定係頭嗰班嚟㗎嘛，後邊我啲都驚人阻住啊嘛，咁我梗係攝前啲啦，係啦，咁攝前啲咧都凍啊嘛，咁仲要等多5分鐘先起步啊，咁我仲係着住嗰件長袖廣白嗰件衛衣都仲着住嘅，我就錄住啲開場白，隔離咧啲鬼妹咧仲着住件長嘅 fizz 褲同埋 fizz 褸，佢仲着住好遲先，最後1分鐘先除，原來佢着3角褲嘅，嗰啲10V嘅女仔好多長腿嗰啲咧，Bandit 3角褲好靚嘅，原來佢哋之前都怕凍啊嘛，跟住就一齊起步咯。OK，係啦，今次呢個策略咧，呢個波士頓個策略咧，根據我上年同埋跑完東馬嘅經驗咧，我就決定咗喺深水埗之前咧，一定用呢個最好嘅體感去跑嘅。咁如果嗰日天氣咁好咧，我個心率咧分析咗啦，係要跑150控制住，就去到20公里之後，再可以去到155嘅。而我東馬咧唔夠5公里咧，已經去到158啦。係。咁啊，因為我個弱啊嘛。而我今次咧真係咧跑頭10K 咧，頭10K 咧都係150喎。咁我知道自己好爽，但係咧我就有上年嘅回憶咯，唔好輕敵，唔好拍咁多片，唔好周圍因為我一拍片咧遞唔到腳，擺唔到咁多手嘅，擺唔到擺手，但係你要跑翻個同一速度就變咗用腳頻。咁你落斜咁多咧，佢就會用多咗你個四頭肌嘅。呢個嘢我已經知道咗，所以我警惕自己，就唔好輕敵，就唔好拍咁多，留翻中間同埋尾段要分佈得平均啲拍個片，咁就好睇啲。咁我就唔會拍咁多。咁雖然一開頭嘅氣氛已經好好啦，好多人沿途咁樣啦，我就得閒拍啲啊，收翻部機咁啊，中間見到特別嘢先至拍，跟住一路好舒服，150頭心率就可以去到 Scream Tunnel。Scream Tunnel 咧就女大學生啦，成日方圓1公里已經好嘈噶啦。本來咧目標咧係諗住揾個女仔 free kiss，然之後拍出嚟嘅。咁呢個留翻之後睇條片講啦，我費事講咁多啦，因為阿 Fiona 咧唔中意。
佢之後先至講話佢覺得咧炮大王咧咪拍咗錫錫嘅，咁啊錫錫之前咧有個鬼佬又係錫咗好多噶嘛，跟住炮大王又錫咗啊嘛，跟住佢哋個個問我有冇錫，我就冇講到出嚟啦。但係咧後尾 Fiona 有一日就講咧話唔好俾佢見到呢啲咁核突嘅嘢。佢話咧你諗住見佢正正經經嘅鬼咁核突嘅，人哋錫嗰啲口水你又咁樣錫翻，你知唔知核突㗎？我真係唔希望你咁樣做啦，棍鬼乸渣，即係唔好剪出嚟，唔好直拍呢啲嘢出嚟啊！跟住而家警告我咁樣，我話我冇啊，跟住咁樣講啦。即刻話冇啦。但係你睇啦，你過幾日睇呢條片啦，好精彩啊嗰度。我費事開估出嚟，總之呢度，總之呢度咧發生咗啲好特別有趣嘅事，有趣特別嘅 surprise 喺入邊咯，有啲期待喎。係啊，即係好特別嘅嗰度，就好多女仔啦，咁攞隻眼咧去周圍去殺緊咁嗰啲靚嘅 free kiss 啦，然之後咧就殺啦，一直在玩嘅靚嗰啲咧就嗰啲即係可能嗰啲唔靚我就 skip 啦，跟住去到中間咧越嚟越住，跟住我咧即係跑緊呢個速度咧又唔可以殺得太慢啦，跟住又揾啦，跟住係咯。之後你睇片啦，買個關子啊！即係大鑊啦，今次一個分手嘅危機啊！冇事，做咗冇事發生咯，第日有啲事發生啦。咁即係點啊？是但啦，到時睇片啦。咁咧係啦，咁之後咧去完嗰度咧，我上年都係冇嘢噶嘛喺嗰度。今次我寫唔切喺個手度啊嘛標，咁我有啲緊張，同埋我戴手袖啊嘛凍啊嘛，又戴手套啊嘛，咁我寫唔到，唯有寫喺張卡度 set 喺嗰度。咁真係有咩事我仲可以攞出嚟睇，但係應該都唔需要攞出嚟睇嘅。但係我有對過 5K 10K 半馬咩時間就大概知道甩幾多，即係個準唔準咯，我已經睇到個 mark 啦。今次好準啦，就冇再偏差，咁我就好放心嘅。咁我就一路留住深水埗之後先發力嘅，因為我用翻上次同一招，我諗住我留咗好多力嘅，一路跑，咁咧一路都好順利啦，唔敢輕舉妄動啦，直至到即係哇頭嗰幾個嗰個叫牛頓 Newton 4連波，深水埗係最後一個 Newton 4連波啦，哇頭嗰兩個都真係攰嘅。我都係即係比預期計咗條數，有個上網有個 calculator 去話俾你聽，你跑呢個配速，你個上斜大概係4.4幾嘅，咁我係跑快咗5秒噶啦已經，但唔係刻意嘅。咁我去到深水埗打後咧落斜，跟住每次落斜咧我都俾少少力再上快啲嘅，跟住我發覺咧開始深水埗之後咧有事發生啦，但係中間咧我每個水站都飲 Gatorade 啦，我朋友俾啲鹽丸咧我冇食，因為我諗住飲 Gatorade 夠，同埋我一路 keep 住抹冇嘅，咁同埋咧咪話喺東京買一重咧買咗個鹽 gel 嘅，嗰個鹽 gel 好勁嘅，一半嗰時食一包，其實可以補充好多啦。咁我嗰上次都冇抽筋啊嘛，咁我今次就有食啦，咁我再加埋飲 Gatorade，所以我就覺得自己冇事嘅。咁我有擺咗抽筋水嘅，但我以為我唔會用啦，因為咧我一路跑嗰時咧仲鼻水都冇，咁我覺得好放心嘅。咁我一路跑，咁但係中間開始有少少咳同鼻水少少啫，唔冇嘅，咁所以係好舒服。但係落斜嗰時咧開始類似你落完西隧嗰時咁樣，你想加快少少咧，閃咗一下開始，閃一下，跟住我有啲擔心，跟住照跑住先，跟住再嚟，哇頂啊，又嚟多下嘅，嗰個拍片。一拍揸個片，隻腳又閃一閃，死啊！跟住2次啊已經，唔係掂，開包抽筋，攞個抽筋水啜一啖保平安先，一啜咧，哇咳到我飛起喎，又續親喎，跟住但係個速度冇乜點跌嘅，啲嘅啫。咁總言之咧，你跑東京又好，雪梨又好，攞同埋波士頓都好咧，其實呢個咧全部有一個策略嘅，你唔係睇配速嘅，你係睇一個 effort，個 effort 點樣睇咧？正常嘅跑法啦，唔係一定咯。總言之，你喺雪梨咧，你就有機會跑啦。你知道咧，我哋係睇5K 嚟攞個平均嘅 average 嘅 pace 嚟評估啦。而呢個你喺中間嚟睇唔到咩配速噶嘛？咁你點樣咧？你跑渣馬都一樣嘅。你總之你上斜嘅時候，你一定係比正常嘅 end pace 係慢咗10零秒。你落斜嘅時候又係快翻10零秒。你唔需要刻意睇嘅。你嘅 heart rate 係如果你有經驗嘅話，你係計翻一模一樣咧，你自然而然就係呢兩個平均數。你拉翻出嚟嗰條直線就係嗰5K，亦都係你嘅 end pace。咁所以咧，你係上落，你一個上就慢少少，落翻斜又快翻少少。你攞翻呢兩個平均咧，就係嗰個 end pace。但係如果你突然之間落斜，即係加速咧，你就會有機會有我啱啱嗰啲事發生。但係當然每個人嘅身體結構唔同，譬如阿 Roy 嗰啲，或者佢本身嘅石油機練得好好，做咗好多 S&C， 佢可以承受到嘅，咁佢咪得咯。但係好明顯我唔係啦。我係上斜型啦，我可以上斜加 effort， 但係我個人訓練不足啊嘛，同埋我個 core 冇練啊嘛，咁我上斜快咗之後落斜會影響我更加慢噶嘛，咁我落斜俾力嘅話都係蝕底噶嘛，咁我轉頭咪又放用翻呢度，咁所以我就要攞平均，咁你要了解自己，攞個平均嚟做，咁所以咧我去到後邊嗰度咧就想嘗試加個就唔得啦。
咁所以你有機會，其實東京頭先我講緊都係啦，雖然少啲，但係其實佢都係一個上同落，你都要計翻一個上嘅係慢咗幾多，你就落係就自然會慢翻幾多，你就攞翻平均嘅 M pace。咁所以波士頓其實都係咁。咁後尾就啜抽緊水，我上次去加，但係加唔到，但係嗰度都真係有啲煎熬，你個身體冇嘢，但係你隻腳都有啲唔安全，我唔敢亂嚟。直至到見到個龍和道差唔多一樣嘅，同龍和道一樣嘅，嗰度就大概1公里度，我就喺嗰度撳掣衝翻去，咁就當我見到最後嗰個 Expo 嗰位嗰個大街入去，我嗰陣時隻錶256，我望到嗰個袋，我以為我257多少少我就翻到去啦，但係原來嗰度仲有少少暗斜，同埋我又揸住部機咧，永遠都係258嘅，我都唔知咩事，場場都係3場加埋258，渣咯，我都覺得其實有啲失望。渣咯，其實東京個又唔應該係258，Boston 又唔應該，但係偏偏呢兩場都係跑咗258。咁算咯，可能而家你嘅能力喺呢度咧。咁呢個能力就係唔使太辛苦，但係又係一個 comfort zone 嘅狀態下咯。係咯，只可以咁講咯。即係如果要突破嘅話，就要完全認真，即係可能你跑手已經255咗啦。如果唔係啦，可能天時地利冇病唔拍片嘅話，就255內可能得咯。但係講都無謂直接要做出嚟，直接懟落去咯，轟落去就算啦。咁今次滿意嘛？咁都滿意，好過唔 OK 咯。今日起碼鐘標係咯，中低標都 OK。咁啊復仇成功又整咗張呢啲嘢，又開開心心咁，又下年唔使再去，可以去首爾又好，去馬夫住又好。就唔使再諗呢樣嘢啦。真係唔使再去啦。咁同埋130週年咧，係即係所有嘢都會特別啲嘅。咁你今年去完之後，你覺得個儀式好好，咁你下年唔使再去。你已經圓滿咗啦，你已經係佢一個完整嘅一年啦。我覺得真係要去，即係好似我柏林當年係50週年啦，又係靚啲嘅啲嘢。係啊，不過學你話齋咧，你唔係自己去咧，你嗰件褸咧係未必會真係着嘅。你幫我買嗰件咧，我都冇着，反而我自己買嗰件。邊件啊？Berlin嗰件買重。哦，係啊，真係會㗎，真係。即係你自己去，你先會真係着啲。同埋香港真係唔多機會着。你喺外國呢啲褸咧，你凍嗰陣時你可以着住跑 Easy Run 啦。係啦，拎翻出嚟。係啦，咁你可以成日着。香港咧。冬天你就又唔夠凍，你着住去跑馬地或者成，你試過去又驚俾人偷。Kelvin 咪俾人 KC 俾人偷嗰件。係啦，咁你嘅咩情況你可以着啊？即係唔多嘅喎。係咪先？係。咁所以就係咁咯。你通常都係要擺咗喺。我都忍咗好耐啊！呢件我諗咗好耐唔買，但我就同自己講咯，我唔可以嘥呢啲錢啊！我又去 Boston 又買，到時我又買件 UVU 又咁樣成，跟住加埋太多嘢買啦，你都。所以我就忍咗好耐。我去到都爭啲忍唔住想買，我想買橙色嗰件，買唔到啊嘛。咁啊算啦，上網想諗咗1秒就賣晒嘛。係啊，跟住去到現場咧，想叫阿 Ted 幫我買啊，又冇啊嘛。第二日我再去，有白色有黑色，冇橙色，我又唔買。係。跟住經過有個位又見到，我又忍住唔買，就過咗就冇事啦。OK，過咗就冇事啦。呢件就係阿 Ted 送俾我噶。但係去到 Boston 咧，除咗講話 Bandit 好吸引啦。Tracksmith 好吸引，但我因為上網買有7、8折啊，係咯，嗰啲曲可以買啦，嗰啲衫我全部買晒啦，Boston 嗰啲着個儀式感好，你影真好靚啦。佢仲有件 Rabbit 嗰個牌子咧 ，Rabbit 佢出咗個同 Boston 嗰件外套一樣嘅，深少少嘅，哇，好卡食嗰啲數字嚟嘅全部。個個都勁想買，然之後咧佢哋叫我買啦，因為我又買咗好多 Bandit 啊嘛，咁我唔想買，跟住我就話如果成功復仇啦，我就翻去買。咁成功復仇咗，我翻去又見到，唉，算啦，買啦，點知咧係冇你嘅 size，冇晒啦，冇晒 size，咁啊即係慳錢啊，最後慳錢啦，唔使買啦，都係。咁我攞啲直接叫肥榮喺倫敦幫我買咗 UVU 嘅同埋 Bandit 咯，倫敦版咯。我係咁買咁多嘢唔掂啊！你都知啦，係啊，即係搞唔掂啊，所以唔買咯。所以即係忍住，其實你過咗嗰道氣唔買都 OK 嘅咁樣咯。我已經將我諗住想買嘅嘢轉晒去買股票啊！頭先係啦，買富途。我就有分享我哋買啲。頭先嗰個佢哋幾個 friend 咧，包括我頭先講嗰個偶像Jeffrey 啦，佢哋去到 Tracksmith 咧，我冇同佢講上網預先買嗰啲優惠嗰啲刺繡，佢係買咗件衛衣啦、刺繡衫啦，喺 Boston 買貴好多噶嘛，跟住又買咗嗰啲衫啦，咁佢開心啊嘛，跑咁快，個成績呢啲就唔介意啦。240啊！你開心嘅話，你買咗對 Evo 3啊，你着一次掛喺去，你都唔覺得貴啊對鞋，係咪先？你跑 PB 10分鐘，你啲 discount code 可唔可以下次你嚟啊？我就嚟跑識嚟啦。可以，係啊，你唔係啊？咁每次 login 都有㗎。每次 login 都有。你話我聽，我幫你睇。即係買咗上網買，跟住到時喺嗰度拎。唔係，定係你買上嚟寄咗翻嚟，
跟住你攞去嗰邊售。哦。但係咧，你要買，你喺 Sydney 買你而家上網買全部 Boston 版嚟嘅。哦。而 Boston 版對大部分人嚟講係最正，因為 Boston 嗰件衫係靚啲嘅。靚啊，淺藍色咁樣。係啦，Boston 對所有人嚟講，即係嗰件衞衣啊，你要刺繡嗰件 chest plate 咧，Boston 係對所有人嚟講都係一個終極最有儀式感嘅。而你攞去售係冇問題。而我嗰陣時唔知上網買啊嘛，可以。咁我波士頓覺得貴冇買，我去雪梨買啊嘛，因為我退稅同埋雪梨對比我又有另外一番意義，咁所以我覺得雪梨都 OK 嘅咁樣咯。哦。有啲人話揀 S 啊。係啊 ，S 就係雪梨啦 ，B 字就係 Boston 啦，Boston 係圍住黃邊啦。咁 Berlin 嗰件咧係勁唔特別嘅。哦。係 Berlin 嗰間嘢一個俾我體驗係勁差嘅。OK。我已經熱㗎啦，去嗰個長馬拉松，去到嗰間鋪頭都係焗嘅，又窄又多人又開冷氣，乜都嗰啲漿咧又唔攞㗎嘛，就都唔多選擇嘅。哦。係啊，嗰啲漿我大把，如果你真係買咗翻嚟咧，我教你去銅鑼灣有間嘢就刺繡，就黐翻嗰個漿落去。OK。咁樣咯。OK。係啦，有攻略嘅去到整嗰度。其實咧，你有嗰件嘢之後咧，你去到雪梨咧，即係如果我唔喺度啦，假設啦，你就唔好嘥時間去 Chesmith 住啦，比賽之前，因為你比賽點都要去嘅，除非你特登嘢買，但係你啲嘢可以預先上網買嘅。咁所以咧，你唔想就走兩轉咧，因為嗰個位要特登揸車或者坐車都麻煩，你就比完賽你就立定啲嘢去 job bag 嗰度，job bag 要預先去 X 號嗰度 job bag 嘅，即係預先要 job bag 嘅，唔係你當日 job bag 嘅。所以你去攞 bib 嗰陣時，你就要帶埋個袋去 job bag 啦。跟住你 job bag 完之後咧，你就最好將你嗰件刺繡嗰件衫就擺埋落去。你一比完賽之後，你哋就接就搭車過去嗰度，就即刻攞咗張 poster 先。喺個 endpoint 隔離嘅咋？唔係啊，即係終點隔離。唔係㗎，只不過你總之你完咗賽就去啦。你要即刻去，即係等於我哋東京咁，你即刻去，因為咧你擺低件衫去刺繡都要排隊，你越早就越快。東京都係。仲有今年咧，2026年咧個 poster 靚好多，佢有 graphic 嘅。OK。邊個？你以前嗰個遮係成數字，你睇先，你嗰個係咁。而家靚好多啊！所以咧，你就可以盡快去攞，你個刻有你自己跑嘅時間，你就可以再翻嚟，我就俾個 link 你阿 Ted 介紹，就可以整個框框，裱起你自己嘅裱起喎，唔使錢㗎。原來以前咧6-7年前咧要40蚊美金啊。哦，即係香港都有個框框係。唔係啊，我而家講緊入邊嗰張嘢啊，佢幫你吸引啊，係啊，呢個框框個框係自己整㗎。最緊要呢個印啊，係啊，呢個印啊。真係不得了喎！佢咧好識得氹你去間鋪頭度咯，因為佢相信佢啲產品你去到會忍唔住買，而佢俾一個咁嘅體驗你去到入到去6大碼嘅7大碼嘅嘢，你都會做，係會做。同埋你買嗰件刺繡衫咧，嗰件嘢係貴嘅，但係咧你買完之後咧，你永久喺任何一間 pop-up store 同埋或者去 official 嘅 store 都係免費刺繡同埋攞嗰啲嘢。而嗰個刺繡本身呢件嘢嗰個工序喺香港嘅人工都好貴嘅。咁所以你就連埋嗰啲手工費入邊。大概等幾耐咧？你等咗幾耐咧 ？Poster 唔係你刺繡。東京就等一日，係 Boston 就等咗10分鐘。佢即刻幫我做。但係我東京我去到嗰時已經有30袋擺咗喺我面前。反而 Boston 因為我即刻去啊嘛，可能 Boston 有啲人覺得佢間嘢反正都喺度，唔係 pop up 就懶，第二日先去，因為 Metal Tuesday 啊嘛，波士頓比賽星期一啦，佢 Metal Tuesday 啦，咁所以佢啲人諗住 Tuesday 先去啦。咁我咪要去悉尼嗰度搞翻。我先嚟，我係第二日去嘅嗰次，但係你就最好第一日去咯。不過我悉尼都會見到你啦，到時係嘛？你會喺澳洲啊嘛？我唔知啊，而家嗰啲機票咁樣。係啊，我都想去，因為我有個朋友咧係我啲單車朋友嚟嘅，佢嗰次又幫我影相啦，特登喺中間。雖然我個肚已經出咗事啦，佢特登嚟支持我啦。喺嗰度住嘅。係。咁咧佢咧，因為佢激勵咗佢開始接觸跑步啦。雖然佢又踩咗單車，但係佢唔相信自己做到。但係佢真係用行動證明佢冇半途而廢喎。即係咧，佢話咗跑咧，佢真係 keep 住咧。我離開咗澳洲之後到而家咧，佢 keep 住又裝咗唔同嘅 run club 啦，又 keep 住跑啦。跟住上個禮拜有好消息啊！佢啲 run club 咧，總之有個名額俾佢跑雪梨馬，佢好開心，因為佢都抽咗幾年都抽唔做，而家都越嚟越難抽。咁睇嚟佢係 run club 雪梨馬，我又要開一集去講個 Boat Tour 啊！可以。遲啲先講啦。所以咧，我都好想去見證你哋去跑咯。好啊，我哋都好多人去啊。係咯。係啊，但係因為而家機票貴嘛，我本來4000幾蚊嘅，而家變咗咁貴。係啊。4000幾又真係諗得過，但係依家就算啦。我阿爸阿媽都喺度嘛。係啊，太貴啦。係啊，如果我去我就唔係你哋嗰個月，我要早幾個禮拜去嘅，就平啲。係。但係因為我要去歐洲做嘢，8月頭先，8月第2個禮拜，第1個禮拜後先返香港。OK。咁樣。OK。就係咁咯。好啊。咁呢集就差唔多啦，係嘛？係啊。
多謝你嘅波士頓多分享，謝你嘅分享係啊啦，有啲恭喜你嘅復仇成功啦，同埋等咗1年期待啦同埋期待你嗰個究竟有冇石？啊！我唔記得分享一個好重要嘅嘢啊，係好好笑㗎，同你頭先嗰個手語係有啲似㗎。係嗯我一路跑咧，一路有人同我傾偈啊，有香港人啊。係我拍片咧，佢望住我啦，望下咧，由10K 傾到去廿幾 K 啦。係跟住咧，喂，我成日睇你啲片㗎。我話你咩目標啊？253睇得255進唔進取啊？跟住我話你個 BQ 係咩時間啊？3啊259咯吓？咁啊？咁你保守啲先啊，你去恰咗 Q 先放力啦。跟住你問我跑幾多，我話257度咯。跟住我話差唔多就一齊跑咯。跟住就喺度傾啦。跟住來去都我附近咯。哦，哦，邊個嚟啊？叫咩名啊？識唔識啊？識㗎。咁最尾佢有冇？因為咧，其實有幾個咧，後尾話即係除咗澳洲嗰個啦，同埋佢啦，仲有一個咧都叻嘅，佢幾次10free唔成功，叫做 Jeff 好似，我唔識佢嘅，但係有啲觀眾啦，佢留言喺 Facebook 嗰度好開心啦，佢就話原來咧佢一路喺後邊追到一半咧就知道25，跟住見到我一路喺我後邊跑，佢仲見到我係咁 cut 添，係咁我覺得好好笑咯。終於我做咗有人證明你真係唔舒服啊！我做唔係出口術啊！唔係啊，我喺東京嗰時都有人喺我隔離咯。係即係我每次其實都有好多一路跑緊比賽都有人喺我隔離揾我做目標做 pacer MK 嗰度咁樣咯，即係出現喺你附近。係啊，咁樣可能大家會定啲嘅，係係咪？可能見到我跑過又覺得我穩陣咧，認住個金毛仔咁樣嘅，係啊，覺得我之前跑過，覺得我應該信得過去，又跟住我就冇死啦咁樣。都係嘅。有時有個目標明確嘅人追住。但我冇咁好彩啊！去到30幾公里，有人同我講，不如大家俾少少力一齊衝啊！如果有人咁樣，我就可能再快啲咧。而東京嗰次阿 Ted 喺度，我咪快翻咯。係啊。如果冇佢喺度，可能我就立啲咧。到最後你係快佢幾秒啊嘛？係嘛？10零秒唔。係，因為佢喺後邊追上嚟，我就計唔到條數嘅。我快去30幾秒定20幾秒。應該差唔多時間。我同佢跑嗰陣時咧，我去見到佢嗰陣時，佢抽筋。係。你仲為佢祈禱添。係啊，正常抽筋嗰陣時咧，我就諗咧死啦，希望佢冇事啦。但係正常咧係唔見到噶。係。我嗰陣時咧，我係唔敢回頭望嘅。係。點解咧？我難得就放咗個 pacer，就我又覺得開始少少攰。如果我望到佢就喺我後邊，我又有心理有壓力嘅。OK。我就決定唔可以再回頭望嘅。所以呢啲就叫做亦敵亦友嘅關係啦。係啊。有時。係啊。咁我哋互相幫到推動咗。可能佢見到我咁樣過咗，佢我記得係行唔到啊，即係跑唔到咯。咁我見翻佢咧，我都好開心。佢都會係啊，一見你過咗佢，又會有翻啲動力又好，壓力都好啊，都會想。即係佢好似有慢金嗰陣時咁，就算抽筋，你瞓咗喺度，只要你唔放棄咧，你仲有一刻可以調整到嘅。咁佢話佢即刻計咗條數係 OK 嘛，分配到，因為佢中間原來跑佢頭段開快咗好多㗎，410定412咁。佢快我分幾兩分鐘啊，追翻。係啊，咁樣咯。所以都因為我最早上線㗎嘛，東京。真係不得了啊！真係。係啊。好啊。多謝山人今日嘅分享啦。好。再次恭喜你呢個復仇成功啦！好多謝呢條片。好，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咁啊記得訂閱、分享俾你個 friend，同埋咩啊，撳埋個鐘仔搶先睇，仲 follow 我哋 IG，follow 晒所有人 IG。係啦，下集再見，拜拜。